咁今日我哋整個蒸鹹魚肉餅。咁肉餅咧，我哋用嗰啲豉油豆粉、糖鹽醃咗佢啦，即係基本醃肉嗰個。我會擺條 link 落去嗰個説明嗰度俾大家參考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嗰個肉咧就要加啲水嘅，加少少水先，可能1湯匙、2湯匙咁樣。然之後將佢整鬆佢，醃佢半個鐘之後啦，然之後就睇下你整幾多肉咯，幾大份。咁我哋咧加啲水。